大家好啊，我係 Amy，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好嘅清潔產品啦，咁有效去油啦，去黑頭啦，同埋用完之後唔會乾啦。因為我哋而家香港地嘅空氣質素啦係每況愈下嘅，喺行出街咧塊面咧唔過2-3個字咧，其實你已經係見到有啲黃黃黑黑咁嘅感覺嘅。咁你行完成日咧，你直情攞張紙巾一索一印咧，就已經覺得唔得啦，不得了啦，係已經好努力咁去攞啲卸妝油啊、卸妝水啊，要好努力、好用力咁去抹走晒啲污糟嘢。所以其實我哋一定要揾翻一啲啱自己嘅清潔產品咯。因為香港其實有好多即係所謂嘅大牌啦，其實你話佢清潔能力啊、效用好唔好咧，真係見仁見智啦。咁但係真係你話平價、貴價嘅我都用過，其實唔一定要用啲好貴價嘅，即係譬如嗰 SK-II 啊，真係賣到行晒啊。咁嗰啲係咪真係好啱用咧？咁又唔覺得特別啱用喎。咁而家講翻呢4個產品啦，清潔係啦。咁點解我會推介呢4個？特別係原胺嘅，其實呢4種我自己都有用嘅，係啊。但係我覺得，即係如果咧真係每一日啦最懶嘅，係啦，用粉紅色同埋用原胺嘅 DUO 呢一個係最方便嘅，因為唔使起泡啊嘛，一捽落隻手度，擦咁就 OK 可以捽到。因為 DUO 呢個牌子裏面咧，其實有好多個細嘅分，即係有再細分係啲咩類型for 你去紋啊、修護啊。其實我用過晒佢哋好多種唔同嘅 product，即係所謂係 for，因為我自己比較有啲病態嘅清潔習慣嘅，咁所以我就會中意用佢黑色嘅多啲，同埋佢嗰個葡萄柚都係比較，即係我個人覺得佢比較好用嘅，因為佢方便啊嘛，你挑一挑，打開去挑一挑，挖一粒紅豆啊，或者係再2粒紅豆咁嘅份量，你就可以搓勻佢捽落塊面嗰度清潔啦。咁其實係幾方便嘅。咁但係咧，粉紅色嗰支 Face Shop 嘅話咧，其實都係要加水打打圈圈啦。咁佢洗完之後咧，個皮膚嘅狀態咧係唔會好緊好乾嘅，係啦。咁我仲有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小習慣啦，大家都可以買幾支唔同嘅清潔用品啦，即係呢啲係清潔泡泡啊，清潔 gel 啊，咩都好啦。跟住可以隔幾日，即係隔2日用轉一轉，隔2日轉一轉咁樣。即係我自己洗頭，即係我自己都會轉一轉咁樣咯，咁樣會好啲咯。同埋呢4隻嘅 product 啦，點解我會推介？係因為價錢又唔貴，大家最平嗰幾支，最平嗰支就係30蚊到啦，最貴嗰支都係200蚊，係啦。咁你好相對比去買 SK-II 成日講 Pitera 嘅清潔嗰啲用品啦。咁其實我都曾經用過6-7年 SK-II，但我又唔覺得有啲咩好。
我可以同大家分享下 SK-II 最叻嘅係做廣告。其實佢嘅成分又唔係真係特別係優越。其實好多大牌都係靠賣廣告。咁但係佢其實萬變不離其宗，其實佢冇增加過任何即係嗰啲 value add 嘅嘢嘅。係啊，嗰啲成分都係咁，都唔會話真係特別話修護啊，係特別清潔效力強啊，即係就係咁咯。SK-II 最靚嗰個粉底都冇再出嘅時候，其實已經知道係一個係有啲問題㗎。因為 SK-II 最叻就係主打廣告女人嘅心理。其實我哋買護膚品啊、清潔用品啊，好多時都交智商稅。咁即係淨好似你買個 LV、Gucci 啊，係啊，嗰啲一樣㗎咋。係啊，大家要清楚明白點解我哋要嘥咁多錢去買一啲根本虛有其表嘅產品咧？我又覺得太白痴咯，同埋唔好俾佢嘅觀感影響到你，因為佢就係貪你一時衝動去影響你買呢個 product。其實佢買完之後唔一定係 work 嘅，因為我自己有屋企人用 SK-II 用咗超過20年，但係我睇唔到有咩特別嘅效果。係啦，咁呢一個係足以證明，其實我試過好多唔同嘅大牌啊，咁但係 end up 佢哋出嚟嘅效果都不如一個係啊，可能你去屈臣氏、萬寧就會買到嘅一啲產品真係有效嘅。粉紅色嗰支唔係香港嘅，所以粉紅色嗰支要上網買嘅。係啦，咁其他嗰3個咧，萬寧啊都揾到噶啦，係啊，同埋喺 Donkey 會買到嘅，因為而家日本好多藥妝都喺香港開咗啦。Donkey 以前有賣 DUO 嘅，我唔知而家有冇買，但係多數你話我覺得好用嘅萬寧都幾乎有噶啦。但係你話個人膚質嘅問題，即係最好嘅，即係你話平貴嘅貴價嘅，我都有用過嘅。我個牌子好多種都用過，但係結果係日本嘅護膚品係的確係對我哋香港人啊，係啦，無論係咩油性啦、乾性啦、咩性嘅皮膚膚質都好啦，其實都係比較容易係啊，即係吸收啊、清潔到污糟嘢啊。其實日本嘅化妝護膚品係好嘅，我冇話韓國唔好，韓國都有好嘅，但係因為太快啦轉得。我哋而家淨係講清潔用品啦，咁呢係啊，唔好扯得咁遠。呢4個 product 我覺得係值得推介俾大家嘅，係啊。咁大家可以唔需要話哇貪好貴喎，咁呢啲係絕對唔需要用好多錢嘅。不過黃色嗰支酵素咧就麻煩啲啲嘅，就係攞個泡泡，攞個起泡袋，擺少少粉末，跟住加少少水搓起泡泡，就用嗰啲泡泡。其實嗰個清潔能力係幾好嘅，係啊。但係你話冬天就唔建議用，夏天就好嘅，因為冬天驚太強力啊。如果皮膚質地比較薄嘅話咧，就唔好冬天用嗰個酵素，因為清潔能力都幾強，係啊，去油能力都幾強，係啊。咁如果又要一邊修護一邊清潔嘅話，真係 DUO 係最 OK 嘅，同埋粉紅色嗰支係啊，因為綠色嗰支咧就係綠色嗰呢支咧就係 for 即係叫深層清潔嘅清潔面係啦，清潔嘅 gel 清潔成分比較強嘅，但係佢唔會乸嘅，所以我覺得佢都係一個好嘅清潔用品嚟嘅。
但係我唔建議大家經常性用飄零去清潔自己嘅毛孔啦，同埋亦都唔建議喪去敷面膜嘅，係因為始終我哋嘅皮膚有油脂，無論邊一個嗰啲美容師同你講，哎呀，其實你好乾啊，其實咧人唔飲水梗係乾啦，係啦，因為你不停咁 sell 啊嘛，係啦，咁所以咧大家要如果去做 facial 嘅時候，你都要過心理關口啊，因為佢哋都係希望開單噶嘛，係啦，咁所以你聽到嘅時候得啖笑啦，就係咁咯。因為做一次 facial，佢哋係即係你話你裝一個 package，閒閒地最平都8、9千啦，靚啲又話用咩儀器啊，係啦，嗰啲又殺你幾皮嘢都閒閒地嘅，係咁我自己以前都試過啊，咁所以大家真係唔需要係嘥咁多無謂錢去 join 咩護膚療程咯，係啊，其實講真，你飲食即係飲食健康嘅話咧，你腸胃健康嘅話，你皮膚就會自然好。咁今日咧就主要就講一講清潔 CP 值最高嘅呢幾隻用品，係大力推俾大家。唔需要嘥太多無謂錢呀，你已經可以將你嘅毛孔清潔得乾乾淨淨嘅。係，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另一個好用嘅飄零嘅產品啦，下次見。